嗱，咁呢部呢就歐4啊，揦咗車頭啊，咁而家就換車頭啊，咁應該都又係揦架啦。咁主要都係因為試過冇偈油，咁所以試過冇偈油呢，就多數都冧車頭噶啦。咁爭在遲早嘅問題啊。咁呢就之前都拍過好多條片啊，大修車頭啊，換車頭啊。咁但係其實每一部車呢，嗰個狀態啊，要換嘅嘢啊，維修嘅嘢都係唔同嘅。又或者中間遇到有啲咩難度啊，要解決啊，都係唔同嘅部車。咁所以其實一路睇落去呢，有興趣呢，一路睇落去呢，部車都梗有啲嘢睇到嘅，睇到啲新奇嘅嘢嘅。咁其實呢，一條一條片呢，即係拍咁多條片呢，就慢慢呢，一條比一條清啊。因為呢，開始掌握到呢個拍攝技巧啦，而家開始係識得打燈啦，即係光線角度啊咁咯。咁呢一集呢，試下講下嘢啦，唔使咁悶。而家試緊用咩咪較為清晰啦，因為唔知點解用個手機錄出嚟呢好細聲，清就夠清，但係好細聲。用耳機錄出嚟呢就冇咁清，咁大聲少少。而家試下有線咪咯，睇下效果好唔好啲啦。咁呢而家刷緊片頭啦，咁其實刷嘢呢，其實就反而冇乜技巧好講啦，即係識刷就係咁見嘢就刷就得噶啦。反而裝嗰陣時好多嘢就可能要留意下咯。咁所以趁呢段時間呢，就不如講下啲其他嘢啦，例如點樣拍 YouTube 啊嗰啲嘢啦。咁呢其實最初玩 YouTube 呢，就應該仲早過 Facebook。YouTube 呢，其實開頭嗰陣時呢，冇廣告冇剩嗰陣時呢，其實我就最中意嘅。而家呢，反而有廣告有剩呢，就太多廣告啦。其實最初就有5秒廣告啊，嗰啲都仲，或者開頭啊，片頭片尾有一段仔啊，咁呢啲可以接受到咯。而家嗰啲呢，就不停，仲誇張過新聞報導。睇幾睇又一段廣告，睇幾睇又一段廣告。最慘就係啲廣告又未必係我想睇嘅廣告。講返，其實我一直都叫做有拍片嘅，不過就之前就拍得較為少啦。因為最主要其實之前嘅電話，無論 Apps 啊定係個電話速度呢，都較為慢啊。咁其實好難 editing，即係好多時間啊，所以之前拍啲片呢就咁拍啊，講下嘢啊，即係最主要有嘢想講咁解。但係而家呢就真係先進好多啦，可以用個手機 editing 呢，好方便好快，咁所以都想玩下。但係其實呢，我就冇諗住盈利呢樣嘢，因為呢，眼見好多人盈利咗之後呢，就係為咗點樣去取悅觀眾啊，點樣去呃 like 啊，點樣去多 view 啊，即係就唔係好似之前咁啦。就我想拍啲咩片，我想話啲咩嘢俾人聽，所以拍片。咁呢就譬如以我為例啊，咁我想將我整車嘅技巧話俾人聽嘅，我咪拍條片拍出嚟咯。但係我唔需要你中唔中意睇，亦都唔需要你有幾多人中意睇。其實我拍呢啲片最主要都係車房睇嘅啫。咁一般人其實可能有興趣嘅都係咁樣立一立，都唔會好詳細咁去睇裏面我其實喺度做緊啲乜嘢。因為你唔係整車嘅，其實你睇咗我咁樣整車，其實都幾悶嘅。所以呢，係應該得好少數人會睇我啲片嘅啫。但係要睇嘅人呢，又真係會由頭睇到落尾嘅，可能會有啲嘢問下我添。
咁所以呢，就算即係又唔同而家嗰啲所謂 YouTuber 呢，就見佢哋初頭呢都叫做有自己嘅 style 啊，講啲嘢可能都啱聽喎。咁但係而家就唔係啦，咁好多都為咗依期興，譬如好簡單啦，而家興講移民啊，個個都走去拍移民片啊。咁其實就根本上都九唔搭八嘅，都可能佢根本就完全都冇乜移民嘅經歷啊，又或者即係佢可能純粹佢都係有興趣去移民啦，所以去揾多啲資料去講俾你聽下。咁其實呢啲資料，咁如果我真係有興趣移民嘅，咁其實我都係會自己走去揾呢啲資料，就冇理由會聽你噏嘅。咁但係就呢啲like 就一定無敵啦。咁都係講到尾都係為咗呢個盈利啦。咁所以就我暫時就唔會有盈利住啦，因為我拍呢啲片又應該唔會揾到錢，咁嗰個時間嘅付出同收入根本唔成正比嘅。咁因為以我所知，一般 YouTuber 呢都係講緊投資好大落去咧，都係講緊5位數字啦。咁但係如果就其實即係我而家咁樣拍片，我都知道呢，其實真係拍片要需要好多人力物力，有好多時間，就唔係話真係求其揸住個電話周圍去拍啲片咁就會有人睇。咁即係變咗係一個 full time 嘅 job 嚟，咁就咁樣嚟賺5位數字呢，就我覺得係應得嘅。我都覺得佢哋揾到，即係但係又唔會個個揾到食嘅嘛。咁好多做幾做就借㗎啦嘛。咁因為你始終你講你嗰個 topic 講，始終都會講到財盡㗎嘛。始終有財盡嘅一日，你先講晒你心目中想講嘅嘢，咁呢，你就要揾嘢去講，揾嘢去翻嚟講嗰啲呢，就其實真係有少少真係九唔搭八。咁所以呢，就其實做唔到耐啦，以我所眼見就。咁其實我呢，就純粹呢，就想呢拍啲片，講啲我想講俾人聽嘅嘢嘅啫。所以呢，如果我冇申請盈利嘅話呢，就應該就冇廣告嘅。所以呢，如果你哋睇嗰陣時有廣告嘅，麻煩你哋話翻俾我聽。如果我唔收盈利，但係都係有廣告嘅話呢，咁我當然會收盈利啦。咁如果我唔收盈利係冇廣告嘅，咁其實冇乜所謂啦。因為我睇 YouTube 我都唔想睇廣告。咁其實我日日都有聽 YouTube 嘅。點解會叫聽呢？無論我跑步啊、去行街啊嗰陣時呢，其實我會開着個 YouTube，咁有得佢播一啲，即係佢會其實自動 play 落去嘅嘛。咁有得佢播，有啲通常都有關聯嘅，所以我都一般都係咁聽落去，都有啲興趣聽下嘅。當聽收音機咁聽咯。咁呢，其實應該都我又唔知道講唔講好喎。我用緊個 Apps 呢，就係可以飛咗個廣告嘅。咁所以，但係亦對嗰啲 YouTuber 就好似可能唔係咁公道啦。我聽晒佢哋嗰啲片，但係佢哋又冇盈利嘅，因為冇廣告。咁如果你哋想知點樣冇廣告，其實一係自己 search 下啦，一係問我啦。公開就無謂啦，其實都唔係好難揾嘅啫，應該好易揾到嘅，我都好易揾到。我又唔知可唔可以公開咧，因為好似應該都唔犯法嘅呢啲嘢。咁又講下條片啦，啱啱咪搞完車頭啦，拆得七七八八啦，咁而家準備定落波箱啦。咁首先落條食濕先啦。咁呢，其實呢，除咗諗
讀書我就其實真係讀到中三嘅啫。咁讀書學嘅嘢咧，你話應該都係最緊要嘅。你係咪最多又唔係嘅？但係最緊要嘅，真係始終基本功。咁跟住讀 VTC 啊，VTC 嗰啲嘢其實就係基本功啦。其實反而係最緊要嘅。真係冇基本功就咩都做唔嚟啊！咁呢，其實之後如果你而家問我呢，我係覺得係 YouTube 學嘅嘢最多。因為尤其是最初期嗰陣時咧，大家都係抱住一個 share 嘅心態咧，係幾好嘅。我覺得而家呢，就即係多咗盈利呢樣嘢啦，我反而覺得係好多嘢都係市儈咗嘅。即係好簡單，就算我想教你嘢，我都留翻少少下一集講。等你睇多集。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嘢咯。即係始終有盈利，我又覺得好似唔係原本 YouTube 嗰個概念咯，已經。咁所以我都唔係咁欣賞。咁因為但係又好老實嘅，可能有啲人想做 YouTube 就攞嚟當揾食嘅，自己嘅求生嘅，即係當職業啦。咁我又覺得咁佢係職業嘅，咁佢揾錢咁好正常啊。即係等於你揾我整車，揾我買賣車，咁我賺你錢好正常啊。唔通我唔使交租咩？係咪先？咁呢個好正常嘅。但係始終我係覺得 YouTube 個 sharing 係幾好嘅。好多嘢可以，即係最主要呢，你擺咗條片上去，可能10年8年後都仲有人睇緊嘅。只要你上去 search 一樣嘢，嗰樣嘢係你想揾嘅嘢，咁你就可以揾到你嘅答案。咁呢個係幾好嘅。所以好多嘢自己有時有啲，即係就算車都好啦，日新月異嘅，或者隻牌子其實都有啲設計上有啲唔同啊。咁呢，好簡單咁樣上網就可以揾到。最簡單如你個 Fuse Box 最常揾嘅啦 ，Fuse Box 啊，嗰條皮帶啊，咁呢啲最常揾嘅，上網一打個 YouTube 就真係揾到。唔係喎，呢啲通常都係睇圖片就睇到嘅。YouTube 都係通常可能睇下YouTube 而家好少睇咯，初睇啊，就算換下 cam 帶啊，可能睇下嗰啲黑頭啊，擦黑頭啊，係咯，即係總之有啲特別牌子啊，甚至乎換下波箱油啊，有啲牌子嘅波箱油啊，又唔同啊，有咩注意啊，咁主要都係睇呢啲嘢咯。但係其實整車嚟講點解會話 VTC 好緊要呢？因為嗰啲基本功，你識得基本功就其實好多嘢就咁睇下啲巧妙啊，提點下呢。咁你其實隻牌子一樣咁整啊。咁呢，今次因為揦咗嗰個架欄啊，揦住咗個架欄啊，咁就轉唔喐啊，所以呢就甩唔到個冬菇落嚟。平時就應該個冬菇連埋個波箱一齊甩嘅。佢揦咗架欄呢，就要跟個車頭出嚟，跟住要打散晒個車頭呢，先至甩到條架欄，你先可以轉得喐呢，先可以甩到個冬菇啦。所以有啲人行埋嚟成日問我，你整唔整咩牌子？其實就整唔整就唔關嗰個牌子事嘅。咁當然有啲牌子呢，要有電腦先做到，咁就冇辦法啦。你冇去部電腦就無謂搞啦。但係有啲車係有啲特別巧妙嘅，但係整唔整到其實一定整到嘅，只係要啲時間去摸索。因為其實車到今時今日啦，即係除咗 Tesla，因為 Tesla 其實已經都唔係車嘅科技啊，已經係講緊係AI 嘅科技。咁呢，一般嘅車呢，其實嗰個
大致個原理呢，其實咁多年都係冇乜大變嘅。嗰個即係始終都係人類嘅科技啊，仲未去到外星嘅科技啊。咁啊，而家準備落車頭啦，拆晒啦。咁啊，波箱都落埋啦，而家咪吊個車頭落嚟啦。咁啊，更加咁啊，其實好簡單啦，甩晒啲嘢就咁吊落嚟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呢個方法呢，其實主要有兩個方法嘅，一個好似我咁樣落啦，一個就係連埋四方架落啦。咁主要係個地方問題啦。如果落四方架咁樣落呢，落咗之後呢，升高架車，咁我就下邊冇晒地方咯。咁我通常所以我就會選擇甩波箱咁樣落，喺車頭落，拆車頭。咁就因為我升高架車之後，我下邊仲可以做嘢。咁因為我地方淺窄啦。咁啊冇話邊樣好啲嘅，其實兩個方法我覺得差唔多啦。咁呢，而家可以用電話去 editing 呢，其實就真係好方便嘅。咁啊夜晚黑有陣時食飽飯咁啊，揸住個電話呢，咁啊好似我而家咁呢，就喺度錄下音啊 edit 下，咁啊剪下片啊。咁啊就算嗰啲錄音呢，我都喺度剪嚟剪去啊。你見我又得閒講下部車啊，得閒講下 YouTube 啊。嗱，而家時間就夠啦，咁啊下一集再見。